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Matt 啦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咧，就係關於一啲同目錄有關嘅外掛啦。咁其實呢對目錄嘅外掛咧，除咗可以令到你寫長文章嘅時候咧，用呢啲整理之外咧，仲可以有 SEO 加分嘅。咁個外觀係大約係點嘅咧？大約就好似我哋去維基百科啦，就係呢個部分啦。呢個部分就我叫目錄外掛啦。咁佢係對應翻你嘅長文章嘅，例如我呢個叫詞源啦，咁就對應翻呢度嘅詞源啦。咁呢度歷史咧就對應翻歷史嘅，跟住就歷史係喺呢度，呢度係歷史啦，呢度仲有個製作啦，製作都係對應翻呢度嘅。佢有個快速索引嘅功能嘅，例如我想知道朱古力嘅成分喺度有，下面已經寫一篇朱古力嘅內容嘅啦。我只要用滑鼠點呢個成分咧，咁我就可以睇到，我可以好快速去到朱古力嘅成分嗰度，咁我就可以嚟到呢個朱古力成分呢度嚇。有啲功能會俾你有個掣可以返回最上啦，不過唔一定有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要做嘅目錄外掛啦。咁佢係基於你文章標題嘅HTML 語法，你可以我哋有六種嘅標題嘅，有標題一、標題二、標題三嘅嚇。咁嗰個就今日就盡量唔講咁多程式碼啦。咁呢個係寫文章應該都比較熟悉嘅，有標題一、標題二、標題三。即係 header 一、header 二、header 三啦。咁我哋喺咁多款，我哋今日介紹嘅都係以外掛啦，唔使錢為主啦。有一啲係付費外掛嚟嘅。咁如果我哋搜尋呢個 table of content 啦，即係個目錄外掛啦，咁我哋會見到呢兩款啦。今日主要介紹呢兩款嘅，咁我就會試下左手邊嗰款先啦，然後再試右手邊呢款嘅。左手邊呢款咧歷史就比較悠久啲，但係右手邊呢款咧其實多人推薦啲嘅，大家去睇下。呢款就係改良版，係啦。改良版係我比較傾向右手邊呢個嘅，不過今日我哋就試一試啦。咁我哋睇下呢款左手邊嗰款啦。我哋頭先呢款左手邊有三個點嘅，喺佢個樣係好似個目錄咁嘅樣咯。呢款咧，去好耐歷史㗎啦呢款。呢度有個 TOC 分類啦，因為 Table of Content 嘅縮寫就叫 TOC 啦，大家可以揾呢個關鍵字就揾到相關嘅內容。呢款操作好簡單嘅啫，不過我哋要做一個，如果我哋要做呢個咁樣嘅效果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去，咁我就要開一篇新文章啦。咁我就喺 Webpad 開新文章咧，就你可以喺呢度文章呢度開啦，新文章，記得用右鍵開啟新網頁喎，唔係會覆蓋咗我呢頁嘅喎。咁我就開啟，我喺上面，我較傾向喺上面撳嘅，有啲人就中意喺度撳啦，呢度撳一樣嘅。咁我喺上面新增項目啦，咁我就究竟新增啲咩項目咧？咁我就揀文章啦，我右鍵喺新分頁度開，咁我就寫一篇文章啦。呢度有個標題啦，咁我個標題就係巧克力啦。咁我今日用維基百科啦，避免翻嗰啲版權爭議啦。咁我就我複製佢好啦。咁我複製維基百科啦。咁呢個就係其實個區塊編輯器都幾好用嘅。咁我可以做啲變化啦，例如我呢度我變去做引言啦，引言就可以有個好特別嘅重點咗佢啦，呢度 highlight 咗佢啦，咁我就重點咗咁樣啦。咁樣咧我就發布呢個文章發唔發布好咧？就都係唔好發布啦。咁儲存草稿啦。
咁呢個咧就係、呢、個係喺標題嚟講，呢個係 H1 啦。咁我哋下面咧，我哋就我中意加翻啲空白區隔，即係有啲間隔啦。咁我繼續撳啦，我可以砌積木咁樣。呢度咧我就撳，我要一個標題2，呢個標題啦 title。我撳標題，有2啦，有3，有4啦。我哋做呢個目錄，我哋用到我哋係用2同3嘅啫。我哋做呢個目錄。我諗淨係用到2就好啦。呢啲6.1呢啲就係標題3咯。6.1、6.2呢啲係標題3。6呢個字咧，5呢個字就係標題2。咁我哋就詞源啦，佢叫做詞源。咁我用標題2啦，enter 一下啦。咁咧就我唔想複製佢啲連結，所以我會用一個筆記簿，我用筆記簿去做啦。我唔想複製咗佢啲超連結，係咯。跟住我再 enter 一下啦，跟住我又加一個空白間隔啦。咁會有啲間隔啲啦。我唔想啲字黐埋一齊啊嘛。咁我就加一個標題2啦。標題2就係叫歷史。咁咧呢個歷史就係咁長。咁我就將呢個歷史抄落去啦。咁我到呢度就差唔多啦。咁我有3個啦，有一個呢個標題啦，呢個詞源啦。咁我哋依家想做到嘅效果係咁樣啦。咁但我唔做晒咁多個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就做2個就好啦。咁我就儲存啦。咁我睇下個效果係點先。咁我右鍵啊，記得用右鍵喎。用右鍵開啟再新分頁開啟連結。咁我哋睇下個效果係點。好啦，咁呢個係個大標題啦，就係考核嚟啦。咁我哋見到嗰個我哋頭先呢個 highlight 咗啦。咁我哋頭先都有個詞源啦，有個歷史啦，但係冇一個目錄喎。我哋見唔到一個目錄。我哋想做一個咁樣嘅目錄啊。我哋依家冇，咁我哋就我哋將啲關鍵字啦，呢個關鍵字 table of content 啦，咁我哋就去我哋去安裝外掛啦。我而家就冇裝嘅。咁安裝外掛咧就係喺外掛呢度啦，呢度選外掛啦，然後就安裝外掛啦，外掛安裝外掛。咁咧，我哋喺呢度關鍵字度咧，嗱，我哋喺關鍵字度咧，我哋就可以放我哋頭先嗰個係啦，我哋 table of content， 我哋放喺度，佢就會自動搜尋嘅啦。咁我哋今日想研究呢款啦，同埋呢款。咁我試下裝呢款個效果係點？呢款就兩款都好易用嘅，其實。咁我就安裝呢款啦，試下個效果。佢個檔案大小都好細嘅，咁我睇一睇先。佢嘅檔案大小咧，就呢啲係好小型嘅工具，因為佢主要就係控制個 HTML 嘅啫，佢冇乜話啲咩功能嘅。咁我哋安裝完之後，我哋就啟用啦。我哋等佢安裝完之後咧，我哋喺左邊呢度睇下我就唔知佢放嘅位置係放喺邊度嘅。咁就我哋睇一睇啊，有個叫內容目錄，喺設定度有個叫內容目錄，會唔會係呢個咧？喺呢度啦。我本身就唔係用呢個嘅，不過就可以大家睇下啦。咁大家可以睇由上而下啦。咁佢個工具只係得咁多版面嘅，就係呢個就係你想喺邊啲地方度啟用呢個目錄咧？我想喺文章度，因為我啱啱建立咗一篇考核力，我啱啱寫咗一篇文章啦。我想呢度文章會出現一個目錄啦。
咁我就文章頁面都可以，其他我就唔，你可以自己控制邊度會出現目錄啦。文章同埋頁面啦都會出現目錄。咁下呢啲用預設就可以啦。其實如果你唔需要特別調整咧，就用預設得噶啦。咁我哋呢度啦，內文第一個標題之後，如果我哋想做到為呢度內文，呢度係內文啦，之後先出現，定係內文之前出現呢？咁我哋試下，我用內文第一個標題之後，咁我試下用呢個啦。呢度可以改個名嘅，例如呢度佢叫目錄啦，我哋可以改個改個名。佢呢度有咁我哋改內容目，佢有啲參考範例俾我哋複製啦。咁我改做內容目錄啦。好，少數大家可以自己去設定嘅。呢啲一啲外觀大小啦，顏色就你可以配翻你嘅網站嘅主題配色啦。呢啲都好簡單，大家都可以。你用橙色嘅，你個網站主題用橙色，你就配橙色啦，可以自己去設定。呢度就比較重點啦，就係你想去分類分得幾仔細啦。我覺得就 H1 我就唔要嘅。如果 H1 都要，我試下 H1 都要埋啦。咁有 title 有六級啦，佢六級都可以顯示到嘅。咁我哋就全部都顯示啦。因為如果你唔用到佢都唔會顯示嘅。如果你唔用到5啊，唔用到6佢都唔會顯示。咁我哋都控制到啦。你見佢呢度用2級啫，佢就用 H2 啦，同埋 H3，佢即係用2個級數。如果你個文章好長好長咧，可能要用到更加多嘅級數啦。知就喺呢度啦，你可能要用到 H4啦。不過好少情況用到咁，除非你可能寫論文啦，寫10萬字就有機會用到咁啦。一般4-5千字嘅都係用到 H3度嘅啫。通常 H3、H4 已經係好盡嘅啦。你好少用到 H5、H6嘅嚇，呢個就係。咁我哋其實用預設都可以睇下個效果係點先嘅。咁我哋就儲存啦，儲存設定。已經設定完㗎啦，我哋因為呢個外掛就裝完就即刻啟用嘅啦。咁我哋可以喺呢度睇，我哋唔使喺呢度撳，應該佢係預設就當我哋用㗎啦。應該呢個位就會出現一個咁嘅目錄啦。咁我哋可以撳重新整理，個樣可能未必同我哋預期一樣，可能就灰色咁樣啦。好似要原來咁，如果依家睇落好似要我哋要啟用喎。因為佢冇出現到一個目錄內容，還是要發布咗佢先睇到咧。咁我哋將呢篇文章發布啦。咁我哋睇下個叫考核力，用中文網址。我哋睇下個效果。暫時就冇喎。咁我哋可能要自己啟用下啦。呢度有冇？呢個係 SEO 操作啦。但係個文章冇，我哋呢篇係一篇文章嚟嘅。我印象中呢個係唔需要自己去設定就已經用得㗎啦。咁就有啲奇怪啦。理論上呢個 H2 應該係會自動生成一個。咁我再睇下可能我調整設定嗰度。原來呢度佢有分嘅。咁呢度可以分自己手動設定啦，呢度可以用自動插入啦。如果懶人啲，我呢種咁懶咧，就可能用自動插入好啲啦。但係手動插入咧，我都要睇下手動插入喺邊個位置先。如果我手動插，我想插喺呢個位置，咁即係話我會有一個叫做
有一個叫做目錄清單嘅物體啦，咁我就揾下先。又唔係好見有喎。如果佢加咗個目錄咧，會唔會係喺我揾下會唔會佢加咗？佢話可以俾我手動插入嘅，但我咧就唔係好見啦。手動插入又唔係好發覺有一個位置俾我插入，咁我就用自動啦。如果我冇位置嘅話，我睇下佢嘅教學先。安裝教學可能要用短碼。睇下啲教學先。手動呢度佢係教手動插入。哦，明白。咁但係我哋應該唔用手動㗎喎。如果唔想用手動咧，咁我呢度上面放棄啦。我用呢個自動插入啦。咁就我就原來佢呢度咧，佢就只要自己打個程式碼啦。咁我就覺得新手雖然呢個係好簡單嘅 H1 程式碼、H1、H2呢啲係好簡單嘅程式碼，但係咧就可能對新手都唔係咁友善啦。咁我哋就用呢個自動插入啦，自動製作一個目錄啦，咁就啱我哋呢啲咁懶嘅同事啦。咁我哋就用文章頁面都自動插呢個目錄。咁我哋就按一下儲存，咁我哋就乜都唔使做啦。咁佢就應該會自動製作一個目錄俾我哋嘅，就唔使我哋自己對應啦。咁我撳 F5啦，睇下佢會唔會有個有啦，原來就是這樣。咁呢個目錄頭先，如果有啲人中意喺呢個位咧，如果你想將呢個目錄放喺呢個位咧，咁我哋喺設定嗰度咧就呢度啦。咁佢呢度可以放喺之前嘅，我試下放喺之前係點先。依家個目錄係喺第一段之後啊嘛，依家喺呢個位，其實呢個咁樣幾唔錯嘅，我覺得呢個效果幾好。但係如果我哋可以改一改個設定咧，如果我哋改個設定，即係將個目錄放喺呢度之前啦，咁我哋撳 F5，冇效果冇變到喎。咁就算啦，我哋唔試嗰個啦。咁大家見到如果我撳，因為太短啦，歷史2咧佢會自動跌落去嘅。咁呢個我哋都係，我諗我寫長啲會效果會好啲。空白間隔，然後咧就標題，好方便呢個工具。我睇下喺度，再 enter，再做長少少先。咁呢度咧就繼續打標題，而家熟習下呢個編輯器啊。我哋應該要做啲 H3，依家H2喺度啦，可唔可以去有啲 H3嘅效果咧？呢度可以用到種類，可以添加2個 H3。如果我將呢啲
如果我將呢啲複製過去，都可以。我試下喺中間做一個 H3，中間度咧做一個標題，但係我做 H3嘅。我將呢個紅寶石，我將個紅寶石轉咗一個 H3，大家見到轉咗做 H3啦。咁好啦，咁我睇下個效果會點。依家文章個長度又會長咗，咁我哋呢度會見到長咗，同埋會有一個，我哋應該會有一個咁樣嘅出現嘅。呢個就係 H3啦，即係under 喺個 H2 呢度嘅。咁我哋就撳 F5啦，睇下效果先。呢度應該會豐富咗，我個目錄外掛會豐富咗。係啦，有一篇文章，有個標題啦，有一個內文啦，咁有個目錄外掛啦，同呢個維基百科都一樣，呢一個目錄外掛啦，咁就可以清晰，同埋對 SEO 都有加分，因為文章整理得好啲啊嘛，對個 SEO 都有加分嘅。咁我哋撳呢啲咧就可以可以縮埋啦，呢度可以縮埋打開，係啦。咁我哋撳，如果我撳製作咧，就會跳到去製作嗰度嘅咯。咁我撳製作，佢就會縮到嚟製作喺度。如果呢個種類啦，咁如果啲人想快速嚟到睇下牛奶啊、朱古力呢啲咧，佢想快速睇呢度咧，咁我哋可以佢喺呢度就佢覺得歷史佢唔需要睇啦，我唔想知道歷史，我都唔想知點樣製作，我淨係想知朱古力嘅種類。咁佢呢啲就唔睇啦，佢就直接跳去種類啦，佢淨係想知朱古力分成幾多種類啦，咁佢就撳呢個。咁就可以直接嚟到呢度啦，係啦。如果佢朱古力裏邊都有分好多種類咧，大家就可以繼續做 H3啦。咁呢款外掛介紹到呢度啦。咁我哋就我哋呢款外掛咧就介紹完，我哋介紹下呢款有咩唔同啦。呢兩款個性質都係差唔多。咁我哋咧就好啦。我哋呢款就介紹完啦。頭先啱啱比較完呢款。咁好啦，我哋去外掛。咁我哋去外掛啦。已經安裝個外掛。我哋啱啱安裝咗呢款 Easy Table of Content，我哋就刪除佢啦。呢款咧，呢款叫做我哋啱啱用緊呢款嘅，咁我哋就刪除佢啦。是不是確認刪除咧？是。咁咧，我哋就要揾呢一款啦。呢款叫 Lucky。咁我哋就要安裝外，呢度撳安裝，喺外掛安裝外掛。我哋就打入去啦。我哋就要裝呢款啦 ，Lucky Table of Content。咁呢款其實同頭先嗰款係差唔多嘅，大家睇下呢度，其實差唔多。佢就有 SEO friendly 啲啦，其實嗰款都可以 friendly 嘅，嗰款都係其實就係咪真係會 friendly 啲咧？就本身係對 SEO 有加分咯。去 support 呢個古騰堡啦，咁可能喺古騰堡嘅編輯器度可以直接加落去啦。去呢個smooth 即係滑動嘅時候會順暢啲啦，冇咁生硬啦。有得自動插入個目錄外掛啦，亦都有得 manual 手動插入嘅。咁就有唔錯嘅一個自定俾你選擇啦。咁就評分都好高呢款，係啦，比較推薦呢款嘅。咁就我哋可以安裝呢款啦。咁我哋確認咗安裝啦。我哋啱啱呢度我哋移除咗呢個外掛，咁我哋撳 F5，應該冇咗噶啦，因為我哋移除咗啦嘛。咁應該佢就冇咗啦嚇，大家呢度冇咗啦，個外掛我哋刪除咗啦。咁我哋咧就安裝呢款外掛啦。
咁我哋啟用呢款外掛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睇下個外掛係裝咗喺邊度先。頭先我哋喺設定嗰度揾到佢嘅。呢度我都見到有個內容目錄啦。我哋睇下先。我哋喺設定呢度內容目錄。呢款就係我哋頭先嗰款啦。我哋可以你去個界面多咗好多功能喎。頭先一頁過嘅，頭先一個頁過，依家有好多頁。係啦，如果我哋咩都唔做，我哋睇下會點先。即係如果我哋所有嘢都唔設定，我哋睇下個效果係點。因為我哋之前都設定過一次。咁我哋就咁撳 F5啦，重新整理。佢應該都可以讀取到嘅。原來係唔得嘅。咁我哋頭先試過都係要手動插入嗰度去，我哋去了解下啦。咁呢度有個自動插入嘅，我哋撳入去啦。可能應該係冇開啟到自動插入啦。呢度啦，佢自動插入內容目錄開唔開啦？咁我哋撳開啦。咁我哋就我哋試下用個預設啦。咁你自動插入嘅時候咧，我哋咩都冇，我哋冇設定過其他嘢，我哋冇設定過，直接套用自動插入。適用嘅範圍係喺文章啦、頁面啦，喺內文嘅第一個標題，咁我哋儲存啦。我哋咩都唔做設定，因為佢本身外掛就好簡單，佢就冇乜好複雜嘅。我哋睇下個外掛會係呢個外掛個外觀好似精美啲啦。我哋睇到啦，呢度有個外掛啦，我哋可以調佢嘅外觀嘅。咁呢度文章啦，同頭先嗰個都差唔多，不過好似好簡約啦。可以隱藏、開啟、隱藏，咁我哋可以直接到連結去唔同嘅分類啦。都好。佢頭先佢有個叫做smooth 我攞佢好似好順滑啲嘅。佢滑落去嘅時候，我哋睇下撳落嘅時候，佢滑落去就冇咁生硬。佢好似會好似有少少改善。佢呢度講嘅smooth 呢個 support 就係嗰個好流暢啲嘅滑動咯，即係佢咁樣滑咯。但係我都唔係感覺到佢咁靚，即係佢會咁樣滑得順暢啲咯。頭先我哋第一個款咧就好似係咁樣作，即係佢好急速咁啊。但係呢款可以順滑啲去滑咧，就好似流暢啲。不過我都唔係好感覺到。咁我哋繼續啦。我哋由呢度有外觀啦，改變下個顏色啦。背景色可以改啦，改做綠色啦。文字顏色咧，咁我哋睇下嗰個有啲咩可以揀啊。連結我揀白色啦。呢啲係啲外觀嘅設定啊。每個人每個網站唔同嘅，大家啲外觀字形大小自己設定咯。呢啲即係呢個外觀顏色字形大家自己針對自己嘅網站做調整咯。咁我哋叫做標題點樣處理啦？我睇下呢款係比較多啲嘅。永遠進行處理嘅。都 OK 嘅。文章啦，我讀下個文章。咁我儲存。呢個應該係會唔會係升級版嗰啲咧？好啦，呢個係略過即係唔要邊個，我哋就唔好撳，我全部都要啦。係啦，井字號呢個佢連個井字號都可以調整啊。呢度有啲內容啦，有時因為我哋加個井字係代表一個矛點啊，一個描點。呢個唔錯啊！呢個搜尋引擎最佳化，因為有時咧會索引咗呢個，佢會索引連結，會索引咗呢個
標籤連結嘅好得意嘅，佢有時索引咗個連結。咁呢個就每個人有唔同嘅選擇啦。有啲人中意嗰個快捷嗰個連結都要索引埋，有啲就唔中意嚇。咁每個人有自己嘅取態啦，兩個都可以嘅。其實喺 SEO 角度嚟講，咁呢度就大致上就冇啦。睇下呢個外掛，呢條外掛就用免費夠啦，就唔好升級啦。哦，佢呢度會有做其他嘅推廣啦。有啲可能係付費外掛嚟嘅嚇。咁如果你覺得呢間叫 Lucky WP 唔錯，你可以用下佢其他功能啦。呢度就唔作介紹啦嚇。咁今日咧就今日我哋分享咗兩款嘅目錄外掛啦。我哋個關鍵我記得個目錄外掛嘅英文叫 Table of Content 啦。佢嘅縮寫咧，佢嘅縮寫叫 TOC 就係縮寫啦。咁我哋今日分享咗呢兩款外掛啦。咁一個 Easy Table of Content 啦，另一款就叫 Lucky WP Table of Content 啦。比較推薦用呢款嘅，呢款比較推薦嘅。咁今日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。應該呢個設定唔係太困難嘅，應該唔會難到大家。咁如果大家有疑問咧，可以去我哋嘅 Webpad 社團嗰度發問啦。如果你操作呢度有啲細節你用得好困難，即係可能你呢度咧就有一啲你操作上嘅問題啦。我諗應該問題唔大。呢款外掛就佢得幾個分類可以貼嚇，其實冇乜嘢可以操作嘅，最多都係操作呢個自動插入啦。就懶人功能嚟嘅，就咩都唔使做，你係自動操作控制去邊度出現啦。如果大家喺設定上遇到問題咧，歡迎嚟到我哋Webpad 網站迷谷啦。咁我哋就可以解答大家問題。當然你將你嘅問題截圖啦，拍影片啦，然後你可以放喺我哋呢度你可以發問啦。咁如果你好似呢啲問題啦，你有問題你就可以發問啦。咁我哋就可以解答你嘅疑難啦，你都可以分享你嘅教學啦。咁我哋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你覺得我哋嘅影片唔錯啦，你可以訂閱我哋啦。我哋更新得好頻密嘅，你可以訂閱我哋嘅影片啦。咁可以讚好我哋嘅影片啦，咁追蹤埋啦，係啦。咁我哋會繼續陸續製作更加多好嘅內容俾大家嘅，大家就可以係咯。暫時係咁啦。咁我哋今日就介紹完呢兩款外掛之後咧，就今日差唔多啦。咁同大家講拜拜啦，係，下次再見啦。